Hello Marvin 啊，咁呢條片同大家分享咧大戶情報嘅，咁啊大家咧而家睇賭片嘅時間啦，咁啊應該咧32強最後一場嚇，好似係咪哥倫比亞對加納咧就未踢嘅啫，咁啊跟住就32強就完㗎啦。咁啊我都有問個老友，喂世界盃嗰邊16強嚟緊咯喎，會唔會有啲即係情報俾大家咧？因為我知道咧佢哋嗰邊咧都有即係玩開嘅嚇，咁佢都應承我嚇，咁啊16強嗰度開始啦嚇，咁啊會即係俾啲情報大家嘅，咁啊睇下大家啱唔啱使咯嚇，即係波馬兩樣嘢雙線發展冇問題嘅嚇，反正都仲有幾次嘅賽馬嘅賽期嚇，咁啊不過咧先集中翻咧今次嘅賽事先。嗱講之前啦，咁啊提翻大家記住嚇，支持咧我哋大戶情報，咁啊支持方法記住訂閱撳埋鐘仔，有片出通知你睇。咁另外就係咧睇多啲我片留言，同埋咧分享埋俾你嘅朋友。當然唔好唔記得啦，俾個讚啦嚇，千祈唔好孤寒。總之有你哋嘅支持，大戶情報除咗今季，下一季咧都會繼續咧即係同大家服務嘅。咁啊，今次嘅大戶情報啦，咁啊揀咗咧第3場5班嘅1200米泥地。嗱，方嘉柏馬房咧，咁啊派咗咧呢匹日日獎咧1號馬，咁啊排喺個1檔嗰度。咁我老友嘅話咧，如果嗰時咧即係一陣嘅場地咧唔太好嘅話咧，呢匹日日獎咧就機會嚟啦。嗱，其實咧日日獎咧呢匹馬咧都幾擺明車馬嘅嚇，跑草地咧唔使點睇噶啦，跑泥地咧就仲有啲機會，尤其咧係跑濕萬泥。嗱，今季啦同埋上季咧都曾經喺4班同一個路程嘅濕萬地情況下贏馬嘅。咁啊雖然啦佢成日亂跑其他路程，但係坦白講都係咧1200米咧先至有嘢睇嘅啫。咁所以咧今次落翻嚟5班。又遇到咧天氣有機會唔好嘅話咧，咁同埋咧馬房今期亦都有成手馬出擊啦，日日獎咧可以配合翻咧馬房攻勢嘅。咁我覺得咧馬嚟講咧就係咁上下㗎啦。最主要咧就係睇下咧馬房同埋騎師咧佢哋究竟係點樣取態。咁究竟係想搏啊，定係咧即係又係咧就咁走過場算數咧？咁但係咧，日日獎都已經落到5班，其實你話再走過場咧，都講真冇乜意思嘅。咁倒不如即係認認真真搏一鋪仲好啦。嗱，我老嗰邊咧就話咧，今期方嘉柏啲馬咧值得追捧嘅，咁所以咧呢匹日日獎咧都唔例外。落到5班有個地利，隨時可以咧變一變身。咁今次嘅大戶情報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呢匹日日獎啦。咁啊就喺第3場5班嘅1200米泥地1號馬。咁啊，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，亦都預祝大家咧星期6嘅賽事贏多啲。